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就一齊嚟睇下呢一個DSE M2 嘅一條題目啦。好，咁就都有差唔多一個月冇拍過，一個禮拜冇拍過片啦。咁啊，唔係話唔想拍啊，而係我自己操卷嗰陣時都冇見到咩特別難或者特別得意嘅 integration 啦。咁啊，有人問，點解唔拍 factor 咧？點解唔拍 system 咧？咁啊，好簡單啫，因為我自己都唔識做。好，咁就帶大家讀一讀題先啦。咁啊 A part 佢係 King's Rule， 呢個都係 King's Rule。咁然之後呢一個係，哇呢個唔知咩嘅。咁然之後，但係下低應該係用翻B part 噶啦。咁所以目測最難都係 B part 啦。咁啊做咗 13A 先，13A 佢就係 King's Rule 嚟嘅。咁我哋直接將 U let 做 3A 減 X 就 OK 噶啦。du 等於負 dx 之後面都係背書嘢嚟㗎。咁啊，代換翻個 x 翻嚟啦。咁就 proof 咗第一嚿㗎啦。咁然之後第二嚿佢要我 proof 一個咁樣嘅嘢。咁啊，再抄多次個題目。我哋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將佢乘2啊。咁點解要乘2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乘咗2之後，可以將呢一嚿嘢複製一次啦。咁然之後再加多一嚿我哋頭先 proof 咗嘅嘢。咁呢一步其實睇落去好戇鳩嘅，但係其實係有大用嘅，因為我哋見到佢嗰個上下限係完全一模一樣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可以將個積分合併啊。我哋可以直接拆咗嗰個積分佢，然之後變咗一嚿咁樣嘅嘢。咁然之後嗱，我哋最後將個2調過去就搞掂㗎啦。屌，OK 咁樣。咁樣就搞掂咗個 A part。咁然之後就到 13B。佢要我 proof 一嚿咁樣嘅嘢啊，咁啊大家見到啦，佢呢一個好似係幾樣衰咁樣，咁所以，sorry，我嘅做法就係會將最樣衰嗰嚿嘢抽出嚟先啦。咁啊呢一嚿嘢裏邊最樣衰好明顯就係 power 12啦。咁所以我哋將個 power 12抽出嚟，咁啊後面會變 tangent theta 加3。咁其實咁樣一睇就靚仔好多㗎啦。let 等陣先，寫漏咗個字。咁啊 dx 等於 power 12 secant square theta d theta。咁然後上下限係 pi over 6去到 power 3啊。咁所以我當佢呢個係 power 6啦。咁然之後兩邊一約，左邊會變2。咁然之後2加乜嘢會變3咧？唔係，乜嘢加3會變2咧？咁個答案就係負1啦。咁 tangent 啲乜嘢會變負1啊？就係呢一個嘅負 power 4。x 等於 power 6 theta 會係負 power 4啦。咁然之後 x 係 power 3嘅時候咧，一樣做法啦。呢個係 power 3，兩邊一約，左邊會變4啦。咁啊3加乜嘢會變4就係1啦。咁所以 theta 會係power 4。咁所以我嘅做法就係咧，呢一嚿嘢抽出嚟先，因為我經常係做完呢一個 substitution 之後唔撚記得再抄呢個，然之後又要重新做多次。咁所以我嘅經驗就係一定係抄咗 D 完出嚟嗰嚿嘢出嚟先。負 power 4去到 power 4，然之後 secant square theta。咁後面再慢慢代換啦。72啦，咁然之後佢本來係 x square 嘅，咁所以就係呢嚿嘢嘅 square，咁就會係pi square over 144tangent theta 加3嘅2次。咁啊好多人就會忍唔住爆開晒佢，但係經驗話俾我聽，千祈唔撚好爆開，因為通常最後呢一嚿嘢係會有用嘅。咁然之後再減36個 pi x 啦 ，x 就係乘 pi over 12個 tangent theta 加3。
再加5 pi square d theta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其實呢啲嘢係數字係可以做整理嘅，因為其實都幾靚。咁啊，兩個派變 pi square， 咁然之後變3 pi square 啦，即係好啦。嗱呢一度咧，我哋見到有個 pi square over 2啊，咁但係個 over 2其實係幾礙眼嘅，咁所以我決定咧呢度變6乘2，拆個2俾佢，咁就變 pi over 6啦，再乘個 over 2冇咗，咁然之後後面所有嘢都要乘翻個2俾佢，係啦。咁啊去到呢度啦，眼利嘅同學咧就應該發現咗呢一度有少少似Core 裏邊嘅 completing square。咁啊，因為嗱我哋當拆晒個派佢啦，當見唔到，咁咧我哋再當呢一嚿嘢係 u 啦，當佢做 u 啦，咁咧其實會變 u square 減 6u 再加10。咁其實 u square 減 6u 加10咧可以變 u square 減 6u 加9加1。咁其實呢一嚿嘢係 perfect square 嚟嘅喎，呢一嚿嘢其實係 u 減3嘅 square 加1嚟嘅。咁啊，好靚仔啦！咁但係要點樣表達出嚟咧？首先我哋抽咗個派出嚟先，抽咗個派 square 出嚟先。咁下低有兩隻派，上嗰個一隻派，咁所以最後會係1 over 6派，然之後 in 負 pi over 4去到 pi over 4 secant square theta， 再乘1 over tangent theta 加3啦，減6個 tangent theta 加3，再加10，加9加10啦，加9加1啊 ，sorry。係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可以將我哋 let tangent theta 加3等於咩好咧？頭先 u 用過啦，叫 t 啦 ，dt 等於 secant square theta d theta。咁啊，1 over 6派照抄啦。咁然之後佢tangent 負 pi over 4會係負1加3會係2啊。咁啊 tangent pi over 4會係1加3係4啦。secant 佢係直接變晒做 dt， 所以呢兩嚿嘢都可以冇咗啦。後邊寫咗個 dt 先。咁然之後下低會係 t square 減 6t 加10。咁啊，做多一次 completing square 就會變 t 減3嘅 square 加1 dt。咁呢一個通解相信大家都背咗㗎啦。就會變 arctangent t 減3。咁唔知點解嘅同學咧，就可以抄翻我之前嘅片啦，或者我呢度好快脆咁樣推一次俾你啦。我哋叻呢一嚿嘢係等於 tangent phi 咁樣啦。咁 dt 咧會變 secant square phi d phi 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個會係 tangent phi square 加1就會變 secant square phi。咁然之後記唔記得我哋頭先 dt 會係 secant square phi d phi？咁所以我哋上面都會有個 secant square phi 啦 d phi。咁然之後兩個約晒佢，最後咧會變 in 呢一個嘅 arctangent 2去到 arctangent 4個 d phi 啦。咁所以最後會係一嚿咁樣嘅嘢嘅。咁其實同我哋呢一嚿嘢係一樣嘅。咁所以最後會係代4落去 arctangent 1會係 pi over 4啦。咁然之後 arctangent 負1負得正，所以會再多一隻 pi over 4。咁所以最後會係1 over 6 pi 乘pi over 2啊。咁兩個 pi 約咗，最後嘅答案會係12。咁就1 over 12 sorry。咁就會同答案俾嘅答案係一樣噶啦。咁其實基本上都打完個大佬噶啦。好，咁就到 C part。C part 佢係純粹乘多咗嘅1加 tangent x 俾我哋啊。好，咁就嗱抄多一次個題目先啊，因為 M 分要攞足。
咁佢上面咧都叫明我哋用晒U 升 A 同埋 U 升 B 啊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直接話 U 升 A， 唔係唔可以 U 升 A 住先，埋單先，屌呢個係 Power 6 Power 3。咁啊 note that 啦，Power 6乘2係等於 Power 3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滿足咗 A 嗰個 condition。A 有啲咩 condition 就係得一個啫，呢一個乘2係等於呢一個，同埋佢係要 continuous 嘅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 function 都基本上一撚定係 continuous 噶啦，咁所以唔使 prove 噶啦。咁然之後U 升 A 呢一嚿嘢會係等於1/72乘 pi over 嗱，佢係 F3A 減 x 啊，咁所以呢個3乘 Power 6會係 Power 2，咁所以會係 pi over 2減 x 嘅 square， 再減36 pi 乘 x 減再乘 Power 2減 x 加5 pi square。咁然之後tangent Power 2減 x 咧，其實係 cotangent x 嚟嘅，咁所以係會係1加1 over tangent x 啦。咁唔好唔記得咗，再加翻原來嗰個 function。OK dx， 哇屌長撚都唔夠位，等先，我 copy 一 copy 佢。等先，好似有少少麻煩啊。OK， 咁咧嗱，首先我哋見到下低 tangent x 應該係對翻呢個 tangent x 噶，咁但係呢兩個 formula 唔一樣，點算？拖通分母啦，上面會係 tangent x 加1 over tangent x， 咁然之後下低個 tangent x 可以掉上去，咁所以會係 power 6去到 power 3。tangent x 再乘以72乘以pi square over 4減 pi x 加 x square， 再減36再減18 pi square， 再加36個 pi x， 再加5 pi square， 再乘1加 tangent x。後面嘅嘢照抄就 OK 㗎啦。等陣先，佢真係唔夠位。唔係，其實我想知 DSE 嗰陣時咁樣嘅話點算？要開多行咁樣寫咯。咁然之後Power 6去到 Power 3啦，咁爆一爆下低嘅嘢就會變咗做18 pi square 減72 pi x， 再加72 x square， 再減呢一嚿嘢。OK， 好，咁就睇下有冇嘢可以約咗佢啦。咁首先啦，呢度有個18，呢度有個負18，咁可以燒咗佢嘅。咁然之後呢度有個負72啦，呢度有個36，咁所以最後會變負36啊。咁呢個都唔使叫啦。我等陣先，留咗寫個 tangent x。咁我哋發現啦，前面呢一個分母咧係同後面嗰個分母一模一樣嘅，係嘛？啲嘢全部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其實可以將佢哋加埋一齊。好似係有少少麻煩。OK， 係啦，有少少樣衰啊，但係佢哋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加埋佢咧，其實係等於呢兩嚿嘢加埋佢。咁呢兩嚿嘢加埋等於1加 tangent x 啦。佢呢個係可以同下低個1加 tangent x 約咗嘅。咁所以最後嘅結果會係power 6去到 power 3 1 over 呢一個嘅唔係屌，喂頭先一路都漏咗個 over 2啊！等陣先，哇好弱智！好弱智，真心。over 2個72 x square 減36 pi x， 再加5 pi square。
好，咁其實呢一個就係、我哋 B part 嘅問題嚟㗎啦。咁所以會變1 over 2乘 u 化12，即係會係 u 化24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C part 嘅答案啦。咁然之後 D part 咧，其實講真10秒講完，你兩邊乘個 cosine x 落去咧，其實就搞掂啦。首先你上面乘完 cosine x 會係 tangent x 啦。咁然之後下低成個 cosine 會係1加 tangent x 啦。咁其實呢一嚿嘢咧係同係同呢一嚿嘢一模一樣嘅。咁然之後其實我哋係由呢一嚿嘢推到呢一嚿嘢等於呢一嚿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推翻一次呢一嚿嘢咪即係呢一嚿嘢咯。咁如果你兩個加埋，咁其實咪即係等於1 over 24咯。咁所以 C part 同埋個 D part 嘅答案係一模一樣嘅。大家如果唔信嘅話，可以試下或者讀下 Calmat 咯。好，咁所以嗱 D part 係純粹重複一次我做過嘅嘢啦。咁就真係唔做啦。咁然之後咁樣有3分㗎，咁樣有3分㗎。所以我覺得 integration 係差唔多成個 DSE 裏邊真係最容易攞分、最簡單嘅Section B 題目。佢仲要係通常擺13啊、12啊嗰啲，即係咯。咁但係嗱，唔同其他嗰啲真係可以好撚難。呢啲我一睇我都唔知點樣做。但係integration 係真係好值得投資嘅一課啊！好，咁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